廚房，今日我會教大家整 pancake。咁呢度有牛奶、雞蛋、牛奶、雞蛋、pancake 粉、膠匙、叉加磅，仲有一個大個頭嘅兜。我哋而家開始整啦。等我再介紹下有咩材料先。我哋需要牛奶200ml，雞蛋1隻，同埋 pancake 粉250g。整完之後仲可以加自己中意嘅水果、糖漿、煉奶。首先我哋要倒250g嘅 pancake 粉，跟住雞蛋1隻。打完隻雞蛋之後就攪勻佢做準備。而家我哋倒晒200ml嘅牛奶落 pancake 粉嗰度，跟住就要攪勻佢。大家最好就順住一個方向攪。不停攪，攪，我真係攪到好攰啊！不過都要繼續攪。好啦，大家攪到冇晒粒粒嗰陣時就可以加蛋啦。加完蛋之後，大家諗下要做咩？冇錯啦，啱啦，就係要繼續攪啦。當攪到差唔多嗰陣時，就可以入廚房煎啦。不過大家小朋友要問清楚大人先可以入廚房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幾時會完㗎？差唔多㗎啦。同埋整嘢食嗰陣時要有大人睇住啊！哇，OK 喎。跟住又要，我想整3層啊！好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而家開始揀咗水果焦，咁之後我拎佢嚟攞完先，黃啤啤蜜糖，咁之後加埋煉奶啦噃。我哋而家開始切香蕉，加埋落呢啲材料落去咯噃。記得小朋友記得切水果嗰陣時咧，切嘢嗰陣時記得，如果好似我咁樣切嘢嗰陣時，要有大人睇住啊！我哋而家已經切好晒啲香蕉啦，咁之後我哋而家會一個 pancake 落嚟就整香蕉蜜糖加煉奶嘞噃。唔好擠咁多啊嚇。OK 夠。咪佢自己浮出嚟啦。
就搽好啦，咁樣我哋就會整焦焦上去。哇！我呢個香蕉 pancake 香蕉煉奶蜜糖 pancake 已經完成咗啦，下條片再見，記得 follow 加埋訂閱加埋俾個手指公我哋啊，拜拜，下條片再見。